好，咁我而家面前嘅咧就係格里夫複刻版 Part One 到 Part Three 嘅禮盒啦。首先呢個 Part One 嚟嘅，咁因為我原盒已經開晒啦，咁所以我就喺網上咧買翻個翻嚟。咁嘅類似嘅影片咧，我以前咧都曾經拍過嘅，不過咧一次過開晒 Part One、Part Two、Part Three 咧就未試過嘅，同埋都有可能有啲玩家咧之後後追咧想買翻 Part One 至 Part Three， 咁佢哋都想可能比較下到底有啲咩卡係相同，有啲咩卡係重複，咁所以咧就諗住一次過拍晒3盒俾大家睇下。咁我諗住就係咧因為我有廢話比較多啊，咁同埋我開卡個時候可能會個速度都唔一樣啦，咁所以我諗住就會係咧將呢3盒咧分開3條片咁拍攝，咁但係咧過程中如果有啲卡係相同嘅話，或者我覺得值得比較嘅話咧，我係會喺唔同影片度咧攞翻出嚟俾大家睇嘅。咁我哋而家首先開咗 Part One 先。好，咁呢個喺日本網買翻嚟嘅。首先入邊有啲咩咧？就有一張好精美嘅布匹 Paymat 呢張。其實呢張好嘢嚟嘅，呢張點解咧？因為咧有好多嘢咧都解釋咗咧，就係咧喺張 Paymat 度解釋咗啊。例如，可能我哋拉高少少個鏡頭。例如，通常有啲玩家通常有時會唔小心犯個錯誤就係咧，召喚師擺喺度用完咧，其實係要擺呢個位嘅。咁即係換句話講咧，呢個位其實係佢寫住係面向上，即係話咧換句話講喺對戰入邊咧，如果對手想查詢你或者睇翻你之前出過召喚師咧，佢只可以望到呢張，佢係唔可以檢查之前所有用過召喚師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哋以前玩方便啦，呢個位通常都唔用嘅，大家咧就集中咧擺晒啲卡喺度，咁所以咧或者大家都習慣咗就係想睇翻對手用過嘅召喚師咧，就直接睇晒疊住喺後邊嗰啲卡。其實咁樣係正式規矩嚟講唔係咁好嘅，係應該只可以睇呢張嘅啫。好，放翻低個鏡頭先。咁呢張 Paymat 好嘢嚟嘅，呢張 Paymat 個質地都唔錯嘅。跟住入邊咧有2包卡啦，呢度，跟住仲有2本說明書啦。哦，原來3包，唔好意思嚇。好，我開咗呢個先。其實好似拆過嚟㗎，佢上網買都唔緊要啊。最緊要佢啲餡咧冇少到就 O K 嘅啦。好，首先召喚師啦。佢仲要幫我入埋套添喎，仲有個公仔套。咁有啲危險喎，可能即係佢開過嚟睇，但係咧唔知入邊啲卡會唔會有啲少咗。呢啲嘅中文版咧機卡咧好難揾㗎。6副入邊咧得1副有嘅啫，但係日版啲機卡咧，我以前曾經都開過，有30幾款啊嘛。仲有啲機卡咧係呢個犯規嘅，係即係話佢冇level 3、4召喚師，但係又俾你玩喎。呢張日版咧同中文版咧有少少分別嘅，個顏色係呢張係暗少少嘅，明顯係。咁有趣，佢神大師幫我入住套，佢驚我整花張卡。好，召喚師就大致上係咁樣啦。召喚師召喚手啦，仲幫我入晒套喎，真係。我知點解，因為咧原本呢盒卡咧佢會送一個格里夫卡套嘅，佢就幫我咧入咗落去格里夫卡套入邊，咁變咗可能佢就少一個 packing。其實都唔明點解佢會咁做，但係啲卡都新淨嘅，即係唔係二手嘅喎，起碼睇落。除非佢入過套嚟玩啦，除非真係。好啊，呢個組合強度表就係喎，真係佢送埋卡套喎呢個。其實呢個係咩角色嚟咧？好真我都唔知咩嚟㗎。可以望翻啲熟悉嘅資深玩家。食草布喺中文版好珍貴嘅，都係6副得1副先有嘅啫。同埋你砌背獸卡組
一定要入去嘅。呢幾張就係今次重點啊，因為咧佢除咗復刻之外咧，仲出咗啲新嘅卡。呢隻勁啦，暗黑旋風龍，對手嘅神之障壁，應該咁講，對手有障壁名嘅卡咧，全部無效化，即係話介夫嘅神左神右，莫高華嘅魔神障壁天、魔神障壁下，宇宙篇嘅銀河障壁一、銀河障壁二，全部咧都封佢唔到，佢仲可以反殺翻人哋嗰張卡。布羅斯迪啊，都係中文版入邊咧，基本卡做6副入邊得1副先有嘅啫。咁所以佢呢個復刻卡咧，其實都復刻咗好多啲珍貴實用卡喺度嘅，其實都。咁陣間我先一次過咧，將一啲我覺得見到係比較珍貴嘅卡咧請出嚟，咁啊大家可以比較到直播龍都係嘅，6副基本卡組入邊咧得1副先有嘅啫。可能呢個日本買家有強迫症啊，佢覺得介夫啲卡組咧，唔係個介夫卡套咧得60個咋嘛，跟住佢其他唔入套咧，就覺得好奇怪，所以佢就送咗個卡套俾我，唔知係咪咁啊？係啊，補牌卡都好珍貴啦，你冇呢個補牌卡就玩唔到啦，咁就。但係佢入咗套咧有啲麻煩，因為有啲咧厚啲，有啲薄啲，咁變咗可能我揭嘅時候咧，會唔小心咧揭多咗或者揭少咗啲卡。係啦，咁你大家見到啊，神左神右補牌卡，即係呢啲我哋俗稱叫砌得了嘅嘢咧。你買一副 Part One 咧，佢已經有咗啦。咁你就喺 Part Three 入邊咧，呢個砌得了咧，佢係俾多一次嘅，即係話咧，如果將 Part One、Part Two、Part Three 買晒嘅話咧，你又善用啲卡嘅話咧，理論上咧係可以砌到2副 deck 嘅。頭先攞呢兩張出嚟就係今次 Part One 入邊嘅新卡啊，神之福音啊，效果咧同莫哥華篇一模一樣嘅。呢張就修行斗篷就係咧話將自己召喚師嘅特殊能力咧消除，但係咧就唔會消除修正嘅。即係例如話神大師對住人哋一啲女召喚師，佢本身冇修正值啊嘛。咁我雖然封對手天，但係對手咧天場出 SP 封咗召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可以出呢張嘢喺 Hell 場，咁變咗咧我就可以有翻修正值，同埋出翻龍召喚獸。好，咁因為之前其實都好耐以前我都開過 Part One 啦，所以其實重點就冇乜特別嘅。咁就睇下有啲咩特別貴嘅卡喺 Part One 啦，我哋就呢幾張係貴啲嘅。嗱，呢啲機卡嚟嘅中文版。咁跟住呢啲就係青之章先有嘅神大師啦。新卡就擺埋一齊啦喺上邊，因為通常開 Part One 都為咗呢兩張卡，其實主要都係食草貝啦。呢啲其實都機卡嚟嘅，但係相對嚟講個價值同呢啲咧就冇個咁大嘅距離，咁所以我就唔特別攞出嚟啦。格里夫我記得都差唔多啊，召喚師 part 係啦，召喚師 part 差唔多。Hell 卡就俾大家睇多次啦，補牌卡基本上必入嘅啦。惡劣送還嗱，呢4張介夫嚟講都必入嘅啦，呢啲都係。天奇係有嘅，係啊，天奇嗱，呢啲我叫做俗稱嘅砌得了啦，喺晒度啦已經。仲有張寂寞龍啊，寂寞龍啊。因為有少少鼻塞啊，所以大家聽我講嘢好似有啲黐黐地脷根咧，就唔好意思啊，真係。布羅斯迪陸上我雖然係機卡，但係我記得6副入邊咧有2-3副都有嘅。不過因為呢張嘢喺20台卡組嚟講咧非常之強勁嘅，佢係封一隻女召喚獸，即係話勁力追擊手類咧係可以封截到佢，就唔會令到佢破咗自己組合。咁所以咧呢張卡都好多人需要用嘅。呢個都機卡嚟嘅，不過就有幾副有，咁所以就冇咁珍貴啊。寂寞龍啦，冇乜特別啦。跟住剩低呢啲就
好，基本上 part one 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咧有啲咩卡喺 part three 度會再出現咧？首先就係呢堆砌得了。咁下邊啲召喚師同召喚獸咧，呢個就冇重複嘅，上面都冇重複嘅，即係話咧，如果想要神大師5張新卡嘅話咧，就一定要開 part one。好，咁暫時呢段片就到此為止先。